咩感覺啊？用家而家兩部機一齊做背脊，舒服嘅，加涼啲咯。想問咧，治療師你兩部機做嘅時候，你自己咧有個感覺係點樣啊？我覺得舒服啲。點因為樣舒服啲啊？單手咧，係做緊啲唔平衡嘅嘢咧，即係我就咁一隻手覺得好攰，兩隻手咧反而咧我可以兩邊平衡地做，咁我就唔使側住個身一邊咯，咁我係舒服啲嘅，我做嘅時候。你有冇覺得譬如做個範圍，起碼可以闊啲啦，係咪？感覺成個背脊一次過就做晒啦嘛，係咪？即係我兩部機咁樣掃落去。個背脊咪可以成個背脊做晒咯，係啦，慳咗你嘅時間，係啦，咁啊，你睇下兩邊一齊做，我個發時間就快咗1倍啦，變咗。咁所以兩部機個好處就係、我兩邊身會平衡啲，我唔會淨係用死一隻手啊，側埋邊腰啊，咁就舒服啲。我自己覺得舒服啲。